話你定咗同我講啦，唔好問多問題啦，好辛苦。好。你哋定咗邊度講得㗎啦，唔好咁多問題，我邊度都 OK 嘅。好。但係好多問題又要我話事就好辛苦，我唔想話事。冇嘢要你話事，放鬆。誒，阿媽個樣 O 曬嘴，阿媽個樣 O 曬嘴。有出㗎？未啊，2樓啊嘛。1樓啊。出。粉麵飯。誒，等佢話事啊，我哋唔係咁樣，係好唔得，我哋想出，一定2啊，老公。1出。唔該曬，唔該曬。你做先。Hello，有冇2歲半？呢個啱啱交咗，3歲啊？今日5歲，係啊。多謝，生日快樂嘅咩？係咯。老咗佢好細啊，係嘛？俾我啲做生日快樂咁啊！都好細啦。上去9樓。啊，唔係9樓冇廁所嘛？有阿 BB 嘛，我哋次次喺9樓，最高成都係9樓。哦。今日地下反而冇人。今日因為禮拜6啫嘛，假期轉，即係啲人早嗰排係 Easter holiday嗰陣時轉開。
你去廁所安排邊啊？你要先唔係。你一出嗰個 lift 大堂就係㗎啦，你唔使出車場有冇地方喺個大堂？呢個大堂等我嚟。哦，我哋直接行上嚟，快好多。唔使推住架車。
我話唔使啦，我叫咗嗰個姐姐睇啦。好啦，咁就得啦。佢真係兩隻，你叫佢住佢二樓，佢要揾到西邊揾唔到喎。咁得意？佢唔識行啊！去邊行？係啦，真正啊嘛。人來佢個手啊，一般上。有冇出冇事？你話邊我仲要攞啫？冇啊，冇，你自己放俾我，一半俾你啦。
300